一次拍片，咁淨係做黃金週部署啦，咁分得比較多，有精神。咁就先大包細啦，左至右啦，重新睇過啦。咁而家睇翻黃金週線圖呢，其實就喺歷史高位之下呢，就回咗少少落嚟。其實呢個階段都可以係整固嘅，暫時都未出到一啲好明顯會大跌嘅樣出嚟啦。咁就睇翻日線圖啦。咁日線圖其實就呢度有一段大嘅日線級別嘅動能跌落嚟，然之後就延續咗去到呢啲位頂住咗嘅，跟住之後就呢度不斷收窄啦，有個三角形啦。咁最後就向上突破，但係呢，就喺呢度有個禁區位呢，就頂住，之後就落翻嚟嘅。咁落翻嚟之後，啱啱個禮拜其實就成個禮拜都係呢度一個比較窄嘅波幅啦。咁雖然大圖睇落好似好窄啦，咁其實都有百幾蚊嘅。咁呢啲中間位操作其實頂同底做呢，就勝率都幾高啦。咁呢個禮上個禮拜喺度震啦，咁今個禮拜唔知會繼續震定係開邊嘅。咁呢度畫咗幾條線啦，下面有個4小時禁區頂住啦，上面又有頂住啦。咁其實最理想就當然係橫行突破，然之後就有方向啦。如果唔係就頂沽底揸咯，都係呢啲 range 做住先。咁有幾個走法嘅，可以向下突破啦。咁如果向下突破得呢個4小時禁區呢，我覺得好大機會會打咗呢個平底先啦。至少呢度有好多錢嘅，咁之後會唔會落多格就唔知嘅。咁如果向上嘅話，就睇下會唔會頂多一次呢個禁區，咁就第二腳會有機會落嚟嘅，又或者一下爆上去，咁就好睇當時升上去嗰一下究竟有幾大力啦呢度。咁再睇4小時啦，咁我而家都開始習慣將4倍嘅時空擺晒同一格嗰度，容易啲睇啦。咁呢度歷史高位做咗個 M 頭跌落嚟，跌咗落嚟之後呢，啱啱講呢個位有錢勢啦，就係呢個藍色線有錢嘅地方啦。咁然之後呢度震呢，其實佢爆上去之前呢，做咗個2B 嘅呢個位，咁呢個係具意圖向下洗落去呢個位爆落嚟。然之後即刻收復翻㗎啦。咁去到呢度呢，就喺上面個頂位嗰度頂咗一段時間啦。之後就有支好明顯嘅突破巴啦，有個動能啦，向上打上去，上翻30分鐘禁區頂住咗，就即刻有一支明顯動能打咗落嚟。呢個位回本係啦，見到嘅呢度其實呢度有個平頂，呢個位呢度咁樣平頂打咗上去，向下突破，去翻呢個位回本。然之後再噴落嚟嘅，咁呢下就捉到啦，好肥啦。咁去到下面呢個位啦，咁呢度就開始收窄啦，喺度震啦，又係震咗好耐啦。跟住向下洗咗下嘅，咁呢下呢，其實都肥嘅，都食到。咁但係呢，又唔係真係繼續延續落去，呢個位又係頂住咗嘅。之後就彈翻上嚟啦，佢冇打穿呢個禁區嘅呢下。然之後呢，就去翻之前嗰個升禁同埋近期跌嗰個位嘅618啦，咁一陣間睇翻細圖嗰度會再睇到嘅。咁即係呢一段嘅618位頂住咗，再跌，但係跌唔穿嘅。你見到又係4小時禁區頂住咗，喺度震啦，keep 住喺度震。呢度就震成個禮拜啦，就係最悶呢個位啦。咁呢度高低位呢度就好好賺啦，有啲速度啦，啲錢好快啦，一陣間就收晒啦。咁呢啲腳呢，其實第二次落呢個禁區㗎啦，其實。再第三次咧，穿嘅機會會大嘅，咁就睇下點發展啦。咁再睇翻1小時圖啦，1小時圖呢度呢，其實就上面呢個位呢，就撞一撞跌落嚟呢個位嘅618區，618呢個位，咁就呢度啱啱好踩一踩翻，呢度其實就係突破回本618位，然之後回本之後就直落呢度，落到嚟呢度啦，噴咗落嚟呢度之後呢。咁呢段動能其實好大嘅 ，expect 佢有機會就係、如果趨勢咁行嘅話，到618呢個位呢係會加速再向翻落嘅。咁但係冇做到呢樣嘢啦，喺度震啦，咁所以呢，喺呢一刻開始呢已經覺得係一個橫行段嚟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度收窄緊啦，咁佢始終會開方向嘅，咁就冇做到嘢嘅呢個位。反而呢度呢個位有做係啦，咁就係
擺一個短止蝕啦，睇方向啦。咁佢噴咗落嚟之後就收錢㗎啦。呢啲唔會再諗延續㗎啦，因為始終呢個位減速慢行。咁呢度就打咗個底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呢個細 W，你明顯見到呢個位呢，其實第一下呢個支持位有反應嘅，彈得好快嘅。跟住第二下呢個位呢，其實就已經向下洗咗啦，洗咗呢個底啦。然之後就一步步咁上㗎啦。咁其實洗呢個位嘅時候呢，我掛咗盤嘅。咁但係我守到我27日守到14咁樣咯。咁但係呢，就洗深咗啦，洗穿咗4000嘅其實。咁所以呢個位打咗啦。咁呢一波上嚟呢，就揾唔到位賺，揾唔到位做。呢一波好似係冇做到嘅。不過上個禮拜太多收錢位啦，已經唔記得啦。嗰個收錢基本上真係差唔多超過1個月㗎啦。即係10月份收嘅錢都唔夠呢個禮拜多。然之後洗完呢個底呢，就上翻嚟啦。咁上到嚟呢度呢，其實就已經開始見到減速，keep 住有啲減速位嘅減速，跟住向上突破回本，向上突破。其實一級呢啲位呢，如果本身底住有嘅話呢，呢啲中間位係可以做嘅。咁但係如果本身冇注碼喺手呢，中間位呢啲呢，其實我就唔係幾願意做啦，因為你見到其實個頂嗰個空間都唔多啦，咁好多紅色線啦，呢度頂住啦，全部都係呢啲阻力位。咁呢個呢，其實佢就未上到最頂阻力位嘅。咁呢度佢洗咗錢向上，洗完之後就一支向下噴落嚟㗎啦。咁呢啲位要即時入啦，掛盤係比較難捉到呢啲位嘅。你咁啱望到咯，呢啲時間夜晚11點鐘得閒嘅，有時間望住，咁你應該會入得到嘅呢啲位。落咗嚟之後呢，跟住之後就喺度震啦，呢個要畫咗個灰色嘅橫行區喺度啦 ，keep 住震，咁少少向下傾斜嘅一個橫行區。下面呢個位有 2B 嘅。咁有諗過就係呢個 2B 之後究竟會唔會打得穿上去啦？咁最終就開始回翻落嚟啦，呢個位。咁但係回落嚟呢個位呢，又係呢一段嘅618嚟嘅。咁所以呢度就星期五晚收市之前就做咗張，就係掛盤瞓覺㗎啦。其實咁就又係守下面呢啲少少位咯。咁睇下會唔會向上突破咯？咁因為始終呢個位都叫做中間偏下啦。咁向上睇嘅話，個空間會大少少嘅。咁我而家通常入市嘅 time frame 就30分鐘啦，至到15分鐘啦，盡量都唔睇太短嘅 time frame 啦。咁呢個禁區呢，其實係30分鐘禁區嚟嘅，呢個向下噴落嚟，即係而家見到大圖歷史高位嗰度向下噴呢下。咁呢度呢個禁區掣呢，其實嗰陣時做都好着數嘅，你可以手高少少嘅咋。你睇下佢係咪呢個減速位繼續向下噴咯。咁噴晒落嚟之後呢，就呢度有個平底有錢啦。咁但係呢，呢個位呢，其實一直都冇打翻落嚟。呢度之前啱啱上面畫呢個位呢，就係話具意圖特登洗啦。咁但係冇洗到嘅，睇睇邊個位先。係啦，就係呢個位洗 W，但係佢冇洗前面呢個底嘅，冇洗㗎，完全冇洗過。即係呢個收窄呢個位，完全冇洗過。係啦，咁呢個位冇洗啦，咁呢個位 keep 住有錢啦。咁如果唔使翻自己錢嘅話，即係其實呢一注都係好明顯就係純粹想震走啲人啦。佢唔會使翻自己錢嘅，佢純粹震走呢一段想做升嘅人。咁呢個位就繼續上啦。呢度有個升嘅禁區啦，呢度有一支好明顯嘅突破爆上嚟啦，爆咗上嚟之後呢，就 keep 住呢啲位，每一級位都喺度震嘅。咁震完之後上，震完上。跟住呢個高位又係沽落嚟啦，呢個位又係呢個位好窄幅嘅一個橫行，上面有禁區，其實就係試咗呢注嘅。咁但係手就穩陣啲，嘅手高少少咯。咁但係你見到其實呢個位即使30分鐘啦，4243、4274，其實都30蚊嘅。咁嗰陣時又係守得唔多啦，俾佢打咗啦。4240咁，我應該守4243啊，真係啊，真係爭1蚊打咗，咁就噴咗落嚟啦。咁冇辦法啦。咁呢個位做唔到一個起點嗰下，咁就中間位加咯。咁所以其實都加到嘅。咁加咗之後就繼續呢個位就噴咗下落嚟，就係啱啱睇到嗰個位啦。呢個位有支持洗 W，啱啱講過。呢度平頂，咁洗錢 2B 向下噴，係啦。但係呢個位唔係叫好優質啦，因為佢噴落嚟呢一下呢，其實就唔係叫好快啦。咁好快3支，跟住之後就已經收掣㗎啦。咁所以呢個位變橫行嘅，其實見到減速就首先唔好諗反轉，變橫行先。咁橫行之後，你而家喺度震啦。咁
呢度就睇到我掛嗰個盤啦。呢一段618呢個位，因為呢度有個 2B， 即係我其實買就買呢個 2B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呢個係咪一個好優質嘅一個橫行啦？咁你見到其實所有都收針咧，其實個頂係幾明顯嘅一個阻力嚟嘅，係幾好嘅。個底咧其實都有啲反應啦。咁其實橫行就兩個頂兩個底越清晰，個反應越快咧係越好嘅。咁然之後 2B 呢個位其實你見到都係佢喺度差唔多2個鐘嘅落咗嚟。咁同埋 2B 得嚟佢嗰個波幅都10蚊左右，又唔叫好多，因為而家黃金呢個資產咧4000幾蚊，咁好多時做嗰啲 trade 咧，有時都要擺成30蚊或者20蚊做 stop loss。咁即係如果擺幾蚊，以前嗰啲做法2000零蚊擺幾蚊咧係做唔翻㗎啦。咁所以呢個位我當佢係 2B 先咯。咁再加埋就係呢個位上咗嚟，然之後再落翻嚟回本，呢度再向上噴嘅。咁但係佢又冇升得咁順利啦。咁佢依然都係 follow 翻呢個振幅啦，呢個橫行通道啦。咁所以我就喺中間呢個位，佢喺呢個位啦，高位啦，我就掛盤掛呢度嘅。點解我唔諗佢落翻底，都係信佢 2B 啦。咁然之後就好多時獵人群入面有師兄咁攞中軸係攞得好靚嘅，即係唔知點解啦。有時呢啲假突破嗰啲回測位呢，中意唔攞頂底嘅，有時會攞中軸嘅，係啦。咁我都仲未好揣摸得到啦。咁其實中軸就大概呢啲位咯，都真係差唔多中間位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度少少向下傾斜啦，你見到藍色虛線呢個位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就掛呢啲位入嘅。咁但係我都收唔少錢嘅，收到40幾蚊，即係都要收20蚊止蝕咯。咁就睇下星期一開始點行啦。咁都係有幾個行法嘅，咁其實都係佢會再直接向下穿咯。咁始終都係橫行通道底啦，佢有呢個可能性向下穿啦，咁就知道自己會輸啲咩啦。佢亦都可以洗一洗，就係呢度佢啱啱做咗個平底嘅半夜時間，夜晚11點幾。咁所以點解本身都守呢支針低少少㗎啦？因為呢度都仲有支針嘅。咁又唔想守到88咁低啦，都多錢啦。咁其實就慳少少啦。咁因為而家入市每一下計嗰個成本就係計我手嘅指示位嘅。咁唔可以自己呃自己啦。我擺得越少，咁呃自己冇意思嘅。咁正常係唔會擺咁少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係咁咯。咁就睇下星期一開市會唔會升上嚟啦。咁因為始終呢度做咗個 2B 啦，咁我覺得佢有機會啦，就向上突破呢個下跌通道嘅。咁因為向下震嘅話，就偏向上突破啦。咁如果突破得呢個位嘅時候，咁會唔會去翻呢個前頂呢度呢？咁所以我嗰個收錢位呢，就擺咗呢度嘅 target 嗰個位。咁亦都係啦，呢個下跌動能嘅618嘅第二腳啦。咁呢個位如果真係上得到嘅話，我都唔會諗啦，直接反手咯，反手跟住之後就守上面呢個位咯，4169左右。咁睇下我幾時食咯。咁呢度上嚟咁都有翻70-80蚊波幅啦。咁我攞一半嘅成本出嚟，或者我打細注啲咯。咁我咪守高少少，之後中間再加可能半 lot 咯，或者0.3 lot 咯。呢啲位反手守高啲，咁睇下做唔做到啦。咁如果做到嘅話，就有機會係下個星期嘅起點咯。咁如果星期一開高嘅話呢，咁其實有機會就係星期2、3會開翻低嘅。咁如果全個星期跌嘅話呢，其實星期一開高呢係更加着數啦，因為所有入市嘅位全部都係比較靚嘅，守嘅止蝕位會守得短啲，咁就可以打大注啲。如果唔係，就只可以細細注咁打，細細注咁試個市場，係啦。咁睇下星期一點開咯。聽朝早好快，仲有10個鐘鬆啲，係啦。好，拜拜。